各位網友大家好，今日咧我就想同大家講下一堂課咧，有關於嗰啲班彩，我哋喺辦公室點樣 set up。譬如咧，好似我而家咁樣嚇，所謂左青龍右白虎，咁我哋一般咧，你見到呢度咧有一幅龍嘅雕獸喺度嗬，咁啊另外擺咗隻彩螺，亦都有盞燈，咁就盞燈就曬住隻彩螺嘅時候咧，個能量氣場就強一啲嘅。咁啊，另外有啲辦公室唔方便擺得咁誇張嘅時候咧，就可以喺個電腦前面咧，就可以擺一塊班彩石。上次提到啦，紅色咧就係催財，綠色就係事業，紫色就係人緣健康等等。咁有陣時有啲朋友咧，譬如好似我咁，我好怕帶啲吊飾嘅，咁我就會擺咗個吊飾咧喺個鎖匙扣度，或者咧喺嗰個卡 key 嗰度亦都得嘅。咁啊，至於喺右手邊呢邊咧，你會見到咧有啲朋友咧，佢喜歡有啲宗教信仰啊，譬如我哋所謂西藏密宗咁，亦都可以擺一個咧文殊菩薩啊、黃財神啊，或者係金剛護法啊等等。咁一般嚟講咧，嗰個佛像咧都會有一啲法器，咁我哋就擺咗支聖旨喺度，就作為咧一啲法器嗰個作用都得嘅，咁就可以起到咧個十分之好嘅功效，譬如有利於個事業啊、人生嘅發展啊等等咁樣。咁稍後咧個細節咧，我哋再去另外睇下出邊個飾物櫃咧，有關於咧其他嘅擺設。我哋亦都可以咧擺喺個 reception area 咁啊擺隻彩螺，你留意到咧上面有個燈光射落嚟。一般燈光最好分兩種顏色嘅，一個白光同埋一個黃光。其實白光咧就顯示咧隻螺嘅紫色會容易啲，黃光打出嚟咧就紅色同綠色咧就更加顯啲。所以嗰陣射燈咧最好具備咗兩種嘅顏色。咁啊，另外如果擺一個喺收銀嘅旁邊咧，你會見到咧亦都係一盞彩燈同埋一隻螺，咁就令到咧個財源廣進啦。咁啊嗰隻螺大家留意到係偏向紅色嘅，因為紅色係催財，咁擺喺收銀旁邊咧就最為理想啦。我哋再睇下啲其他嗰啲小嘅擺飾係點樣擺法。紫色嘅班彩咧，其實最適宜擺書房或者擺睡房，擺家居就最好嘅，因為係助人緣同埋身體健康啊。咁另外咧，其實八爪魚咧擺邊個位置最為合適咧？咁其實都係擺喺做生意嘅地方啊，擺 reception area 最好嘅，因為咧就係百足咁多爪，搲錢嘅能力強啲啦。大嘅班彩一般都係擺 reception area 或者擺喺屋企嘅客廳或者飯廳都可以嘅。咁啊，有啲朋友咧就擺啲細嘅班彩石。其實班彩石咧，我哋見到咧一般都係分咗三類嘅顏色。其實個 size 咧就呢一類咧就最為理想嘅，因為點解咧？呢一啲咧都係可以擺喺個電腦嘅前面，或者咧擺喺咧個瞓覺嘅左手邊或者右手邊，擺喺個床頭都得嘅。紅色就催財啦，紫色咧就係人緣健康啦，偏向綠色就係事業。咁啊，當然事業嘅亦都可以擺喺小朋友嘅書台上面都可以嘅。咁啊，大家留意咧，有啲咧比較上係細件啲嘅班彩石咧，呢啲咧就又可以帶喺個身邊，方便攜帶，亦都可以擺書台上面咧，俾小朋友讀書用，發揮個能量氣場都強啲嘅。咁啊，其實咧，當我哋再睇嘅時候咧，有好多班彩咧，就係嗰啲螺咧，唔係代表咗隻隻都需要咁大嘅喎，因為有啲咧，你見到呢度咧，都係比較上細啲、輕盈啲嘅，咁都係方便咧擺喺書台俾小朋友讀書用啊。咁啊，至於咧有啲，譬如我哋見到呢啲咧，就比較上係都係大嘅班彩啊。咁啊，有啲咧就呢類咧，一般嚟講，因為比較上名貴啲咧，一般都係擺喺客廳啊，或者擺喺個辦公室嘅 reception area 咧，會較為理想。咁譬如細些少嗰啲咧，細些少嗰啲紅色嘅彩螺咧，一般咧都係攞嚟做招財，就擺喺書房，連埋個黃財神一齊係供奉咧，就最為理想啦。咁啊，當然啦，各式各樣好多嘅，有啲班彩石。咁我哋咧就必須有陣時要睇個石嘅形態啊，各方面。咁
喺選擇石嘅過程裏面咧，最好都係揾一啲專業嘅專家咧，俾個意見你咧，就會更為理想啦。呢一集咧，我哋講到咁多先，下一集咧，我哋就會講嗰啲吊飾㗎啦。多謝大家。